哇！而家錄影，我哋而家睇到兩隻雞翼啊。上邊嘅雞翼同埋下邊嘅雞翼，其實你睇唔睇到佢有咩分別呢？咁你留意下啦，呢個雞翼尖呢個部位呢個呢，只不過一隻雞翼尖嘅啫。但呢一個雞翼呢就好奇怪啦，你睇下，哇，怪物咁好似，你睇下幾隻雞翼尖，一隻、兩隻、三隻，真嘅喎，唔係假㗎啦，生勾勾未斬。反翻轉嚟睇呢邊啦，呢只係即係普通嘅雞翼啦，佢一隻雞翼尖啦。呢只呢就係一隻怪雞翼啊，可以話係。個雞翼尖呢有一隻、兩隻、三隻雞翼尖，嗰個釘釘嗰度。呢隻嗰個尖尖啦。真係世上就無奇不有啦。特登錄低呢個短片呢，就留念嘅。